各位聚友，大家好，歡迎返嚟廖師傅嘅頻道。農曆新年又好，閒日 weekend 又好，香港人最中意做咩？梗係游江水打幾圈啦。但係有冇發覺，有時你明明手風順，但硬係食唔出，或者坐親某個位就輸到褲穿窿。原來打麻將除咗講技術，仲好講風水同生肖夾唔夾。今日我請大家12生肖麻將必勝攻略，話你知左邊個位最旺，幾點打最容易自摸。想做雀聖，即刻去片。首先睇下頭3位選手：生肖鼠、夜鬼賭神。屬鼠嘅朋友，你哋最精靈，最佳靚位坐西向東或者坐南向北。必勝時間子時即係夜晚11點到凌晨1點，呢個時間係你嘅主場，財神爺都要陪你 OT。記住，越夜越精神，想贏錢就唔好咁早瞓。生肖牛，冷靜殺手。屬牛嘅朋友，雖然你哋平時反應可能慢少少，但勝在夠淡定。最佳靚位坐東向西，坐北向南。必勝時間丑時凌晨1點到3點，你哋偏財運唔錯，但記住打牌要用腦，唔好死牛一面頸，該碰就碰，該食就食。生肖虎，霸氣外露。屬虎嘅人打牌好認真，個樣惡到想食人咁。最佳靚位坐南向北，坐西向東。必勝時間壬時凌晨3點到5點，你哋氣場強，但唔好淨係靠惡，保持冷靜，唔好因為一副爛牌就發脾氣，咁先可以大殺三方。接落嚟呢組講求靈活變通。生肖兔，小心駛得萬年船。兔仔性格溫和，最叻觀察人哋眉頭眼額。最佳靚位坐南向北，坐東向西。必勝時間卯時清晨5點到7點。貼士：你哋好容易俾些少甜頭呃到，唔好食雞糊就算數啊！專注啲，睇準時機食鋪大嘅。生肖龍，直覺係玩家。屬龍嘅朋友自信心爆棚，第六感強過雷達。最佳靚位坐北向南，坐西向東。必勝時間辰時朝早7點到9點。你哋嘅直覺好準，覺得會自摸就大膽去馬，但記住直覺加理性先係無敵，唔好盲目衝動啊！生肖蛇，心計大師。屬蛇嘅朋友，你哋係牌桌上嘅軍師，最中意設陷阱陰人。最佳靚位坐西向東，坐北向南。必勝時間巳時朝早9點到11點。你哋贏錢靠腦，不過記住放鬆啲，享受過程，唔好算死，草算到自己都頭痛。跟住落嚟呢幾位要注意心態啦。生肖馬，衝動派掌門。屬馬嘅朋友好隨性，心情好就亂咁打，心情唔好又亂咁打。最佳靚位坐南向北，坐東向南。必勝時間午時中午11點到1點。貼士：忍手啊，唔好見牌就碰，睇定啲先出招，咁先唔會做衝動嘅懲罰。生肖羊，拒絕做魚腩。屬羊嘅朋友太好人啦，成日唔計較輸贏，結果變咗牌桌上嘅提款機。最佳靚位坐東向西，坐南向北。必勝時間未時下午1點到3點。師傅提你，排場無父子，唔好再讓人啦，要適當展現實力，話俾人知羊仔都會發火蟹。生肖猴，聰明反被聰明誤。馬騮仔腦筋轉得快，但有時太心急，容易打錯牌。最佳靚位坐南向北，坐北向南。必勝時間申時下午3點到5點。你哋要學識一個字定，冷靜啲，唔好急住截胡，睇清楚下家做緊咩牌先。最後呢3位贏輸全靠心態。生肖雞，緊張大師。屬雞嘅朋友對錢銀好敏感，輸少少面色都變埋。最佳靚位坐北向北，即係背脊靠北，坐東向西。必勝時間酉時傍晚5點到7點。貼士：放鬆啲啦，越緊張越容易輸，當係玩遊戲，財運自然會嚟捱你。生肖狗，忠誠老實人。屬狗嘅朋友打牌好隨意，有時太老實，人哋做牌你都唔知。最佳靚位坐西向東，坐北向南。必勝時間戌時晚上7點到9點。要有自信，相信自己嘅判斷，穩住心態，你絕對有能力食糊。生肖豬，佛系玩家。屬豬嘅朋友真係無欲無求，輸贏都笑騎騎。最佳靚位坐東向西，坐北向南。必勝時間亥時晚上9點到11點。雖然豬籠入水係好意頭，但都要有啲鬥心先得係。
保持希望，分分鐘真係俾你自摸10番。好啦，以上就係12生肖嘅麻將風水攻略。下次約腳打牌，記得早啲霸定個靚位，揀啱吉時先開台啦。不過師傅都要戴返個頭盔，小賭怡情，大賭亂勝，最緊要係大家開開心心。如果你覺得呢條片幫到你贏錢，記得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 我嘅頻道，撳埋個鐘仔，咁你就唔會錯過更多開運秘笈啦。我係廖師傅，祝大家獎打獎，有鋪鋪自摸。下條片見，拜拜。